邊走邊錫，哇！好耐冇見啊！哇，撞一撞。係啊，闊別咗，我諗都超過1年以上。介紹下自己先，我係魚肉菜。我係卡數數聲，我係 Rolando。好台。仲有路觀眾久未老觀眾二觀眾二啊！觀眾要。宣傳世界妹嗰啲以前睇咁過。今日特備節目喎，係嘛？平時都冇。突發呢單嘢，好突然，非常突然。係啊，都大概都估到咩事啦。首先要估唔到啊！咩啊？要恭喜阿余生先啊！餘生就係有啲嘢講啊！係啊，係啊，係啊！經歷咗20年後，愛隊終於奪冠啦！英超。快啲攞個蛋糕入嚟！咩啊？咩即係邊隊咧？係阿仙奴係啊，咁有人話：咁你係咪22年前就中意嘅？係啦，你咁我就記得係23年前。嘢咁啱。誒有乜所謂嘅？嗰啲歲數我冇所謂，好公開歲數嘅就係啊，係啊。把聲後生咪得咯。幾後生喎你把聲。係啊，其實點樣？我記得嗰時就同我哋大家都認識嗰個阿乜 Sir 嗰啲咧，玩音樂嗰個咧，就一齊教書嗰個。係啊，就去睇即係一間吧嗰度飲嘢，就睇到一場波。就嗰時係阿仙奴對米路士堡嘅足總杯，由嗰場我記得係一路飲嘢一路睇嗰場波，開始開始留意，係啊，留意係啊。咁嗰陣時當期最行係邊個啊？就係嗰個陣容係亨利柏金。哦，係啊，皮里斯係啊，盧格黃金係啊，最佳陣容蘇金寶係艾瑞尼哥爾，佢就係其實不敗奪冠之前嗰一年咯。係我其實係幾屆即係亞軍，即係拉掹住邊，突然間又上，跟住又攞冠軍。佢係連一樣3年亞軍，一模一樣，係連續3年亞軍。好奇怪嘅真係。唔知啊，真係個劇情係咁樣寫嘅呢係係咁講翻就係當年就係開始由23年前留意呢隊波咯。嗰時留意係因為我記得係因為盧格堡個頭好似係幾型，拍晒 CK 底褲。係 CK 底褲廣告係啊，嗰個係啊，就烹頭紅色中間。波咩？我覺得麻。瑞典啊！瑞典佢有冇包嗰啲 feel 嗰啲啊。佢係速度咯，淨係佢係打翼位㗎嘛。即係狼死嘅。佢係 star 款多過足球員啊，有少少嗰啲個款啊。咁同埋就即係嗰時雲家就中意用嗰啲叫做幼齒嗰啲係啊，咁就 Johnny 事務提攜一啲完全無名小卒咧，可以話打到咁勁咧。佢都幾投機嗰啲嘅，其實係啊而家啲即係你拱一個新星出嚟，跟住掂咗，跟住再去賺錢幫助球隊。去玩呢樣嘢係，係玩呢樣嘢，再賺到好多。即係賣嘅係，因為佢捨得賣，捨得賣，全部都賣晒，全部都賣晒。因為勁嗰個係佢啊嘛。因為佢其實雲家冇人知佢教練之餘，佢係一個經濟博士，即係佢係經濟學嘅博士，佢讀咗一個 degree，係讀經濟。咪就好似 Moneyball 嗰套戲咁樣。係啊，就佢好識管理嗰啲錢嗰啲嘢，係啊。咁但係講翻就係啊，講翻就多即係點解會留意隊波就係即係除咗雲家中意用幼齒之外，就係嗰啲組織咯，快到睇唔到。第一次我聽到有少少森巴即係講波啲人話形容咩水銀瀉地呢個字就係睇緊阿仙奴嗰場。抄巴西講咩啫？屌！佢又冇咁多個人技術。你而家利馬啦，話俾你聽。係啊，巴西啊！又講有扯開話題。巴西啊！扯話題。係咁就。我記得嗰時就睇無線夜晚有一個節目，係啊，英超逢星期一就係英超精華，因為嗰時阿叔同埋蔡玉如啊，唔小心如果真係呢個阿叔同蔡玉如，咁佢就開始睇佢每個星期留意阿仙奴，就係咁啱得咁巧嗰一季就睇住佢哋全季不敗奪冠，咁你。就係由嗰時開始中意咗，就點知奪咗嗰次冠之後，個球隊係一直向下沉落去。用盡晒運氣嗰架。唔係用盡，佢就唔係用運氣，佢係因為要起嗰個新嗰個球場。咁得你一個不敗啫喎，一隊。係你講嗰度係用盡晒啲運氣之後，咪等22年係嘛？係啊。今次係咪不敗咧？今次梗唔係啦，輸咗流嘅。今次係用黑嗰啲叫咩啊？
黑沙 OK 㗎。唔係黑沙，走灰色地帶啫。屌呢單嘢係啊點咧？灰色地帶有個著名嘅音樂教父話你呢對嘢唔掂啊！咁我的而且確係有某啲係偏頗咗嘅，但係你都認嘅，但係就好明顯阿仙奴佢識得走灰色地帶，我都係覺得你其 smart 少少，係啊，佢識得你徘徊喺吹得同唔吹得中間嗰個位遊走嗰啲，其他隊就學唔到會唔會係嗰樣嘢。因為你中意佢先覺得佢識得咁玩？定係其實如果唔係佢球迷，會覺得佢係矛咁樣咧？有啲係咯，但係就我客觀嚟睇，譬如佢係咪講話咩角球嗰啲左龍門嗰個，咪今季成日都講話佢有一招咪企個人喺度阻住個龍門嗰啲嘅，阻住視線嗰啲。唔係阻住視線，企喺佢，但係咧阿仙奴係嗰個嘢係永遠用個背脊得住個龍門，即係扮喺度揾個波，個背脊得佢做出氣嗰啲，其他人係真係，其他人係真係面向龍門擋住嗰啲好明顯。球例冇話唔得啊嘛。係啦，戰係啊，術戰術嚟嘅啫，係啊，所以就走嗰啲灰色地帶咯，我覺得係就靠依啲即係黑咩叫黑，唔係黑哨啊，下年就見真暗黑兵法係暗黑兵法，暗黑兵法。我就冇留意，咁佢而家呢個教練係邊個嚟？叫阿迪達咯。你中唔中意？其實我唔係十分嘅，打捧杯喎，係，但係佢即係你如果用一個足球嘅角度去睇咧，佢戰術係搞唔掂，但係佢係可以激發到啲球員踢啦，係啦魅力冇錯啦，同埋佢即係而家你知一隊波你要團三角團結嗰啲好緊要，佢係做到嗰樣係咪嘢踢拉數咁樣？係類似係嗰啲，佢係做到團結嗰樣嘢，又搞好多花神嘢啊！即係譬如大家聚餐又揾個小偷嚟偷晒大家啲嘢，即係就要大家要留意，原來你平時即係都要唔好分心嚇，你要做嘢用心良苦，搞好多其他小動作嗰啲係。咁我覺得係呢方面冇辦法，係真係係咩國籍啊？sorry，西班牙。哦，咁佢就之前都係阿仙奴嘅球員嚟嘅。哦，係咩？係啊，你唔知嘅咩？點解啊？係冇搞錯啊！咁都唔知。我冇噃。嗱，咁講佢嘅來歷先，佢本身係嚟自阿仙奴，先係愛華頓嘅。愛華頓就隊長嚟嘅，踢得好好。咁點解會買佢？因為當年阿仙奴輸俾曼聯8-2嗰時，2-8輸咗，係咁就嗰時就即叫做輸咗嗰場波就。雲加就係咪都要買啲人翻嚟補救個陣唔得？咁佢係其中一個。我點可以買到人哋個隊長咁勁嘅？咁出得起錢，同埋係咁，始終阿仙奴有吸引力喎。你不敗奪冠咗喎，之前係有打到歐聯決賽。波衫應該愛華頓即係阿仙奴嗰件好賣啲嘅。係。最後就加盟咗。咁但係其實阿迪達之前係巴塞出身嘅，佢係青年軍。係咯，咁其實佢。即係佢個體系係師徒關係同嗰個哥利奧拿，冇錯，即係都其實今屆即係好似變咗一個傳承嘅 feel 都係嘅，係。佢又咁啱先又離開英超，即係話即係唔再續任啦，曼城嗰邊。咁阿迪達又係佢個徒弟咁，就跟住佢又去上咁啱先，但係即係做到個。即係故事性係幾豐富嘅，少少好似電視劇咁樣咯，啲劇情嗰啲，所以有時話係咪真係做都唔出奇嘅，因為但係就係你要咁樣先多人睇咯，係，即係譬如講翻又講扯開話題啊，譬如你知道英超佢降班嗰隊搬嚟嗰個收入咧，我睇嗰個報道咧，即係個電視嗰啲分紅嗰啲咧，嗰個獎金仲多過西甲冠軍巴塞。哦，係啊，第尾2嗰隊，你過當真人 show 咁樣，好商業啊，係啊，商業得好勁，其實係賺得好勁，嗰個轉播嗰個收費係1點幾億磅嗰啲都有。所以你而家咪冇得睇免費嘅世界盃就係咁解。係啊，你諗下1點幾億磅，你排第尾，有啲降班嘅。今年係巴西。係咁，所以你馬出嚟啫。英超有時就英超好多時候都，我覺得好似電視劇咁樣有做到係。有啲花邊新聞咯，真人 show 少少係，都進取嘅英式嗰啲真係。咁但係講翻即係今年佢奪冠就有少少遺憾，就唔係話嗰個賽嘅過程你完場宣佈你奪冠啦，係因為曼城失分係啦，算啦，係啊，想點啊？喂，去到最後嗰場嘅曼城。對嗰個般尼茅夫嗰場
仲要輸埋唔添，係和咗係啊，打埋啦，但完係利曬。物浦你係真係有個積極性，你一定要贏啊嘛，係你要爭緊嘢啊嘛。咁邊個你爭緊降班歐洲賽嗰度？咩啊？而家講緊咩？搬尼搬尼茅茅夫夫頭佢最尾係啊，係啊，和咗嗰場。係係啊，啊佢，真係有嘢爭。爭啲俾曼城偷到雞。冇得求其打嘅。係，如果再踢多5分鐘，曼城有機會超前嘅呢？其實嗰場我都驚。超前就攞唔到冠軍。唔係超前就要睇最後最嗰場，後嗰場都係都都好緊湊啊！係啊，好驚。執到咧。係啊，睇到嗰人。史萊溫都。嚟緊仲有一關點過咧？仲有一關歐聯嗰關就我就點睇咧？我唔係睇得好重，咁當然希望偷到雞咯，因為你牌面上係巴黎係一定係勁啲嘅，冇嘢講，係一定係好似話勁啲。傷撚咗啦，有個前鋒。丹比利係煙幕嚟法國啫，嗰個係啊係啊，你去到5月31號定5月30號先踢，咁扮下嘢。係啊係啊係啊，煙幕嚟嘅啫，有機會係試下陣嗰啲。係。等你亂一亂佢擺出嚟個陣又唔同係。咁但係我自己最擔心係佢嗰個左翼咯，即係嗰個中亞 K 字頭嗰個7號巴黎聖日耳門嗰個，哇好難讀個名嗰啲係。Caso 唔知啊，都啱嘅啦，係格魯吉亞球員係教㗎，係啦，咁嗰個真係列支津之燈嗰啲。係啊，但係而家係佢即係而家係世界上最佳左翼位咯，我覺得左前場係左，好勁，真係好勁，喂，但係係冇人近期話咩阿仙奴嗰度有個新仔嗰啲16歲，啊嗰個都勁喎唔知考試嗰啲唔可以係坐啊嗰啲喎，咁係咪咩意味啊？即係點樣啊？你講啊？即係話乜要讀返書、學翻學考試要温書，係唔可以落場係咩操練嗰啲，有得咁即係咪意嘅咩？味係啊？喂但係嗰個意味係咪去決賽嗰度嗰度有歐聯嗰度係備啊咪出唔到？嗰個係咩人啊？啊嗰個係一個好後新生，星係啊英國人英國人嚟㗎，係啊係啊。話翻學校。白人定係黑人白人晒溝女啊女！波嘢唔打。哇！你扯到咁遠啊嘛，係啊！跟住點啊？喂，其實講翻嗰個係佢係英超而家暫時歷史上最後生入波嗰個15定16， 15啊！係15定16，我都唔記得都有16。潛質哇！係啊係，佢係歷史上暫時紀錄嗰啲打邊隊？阿仙奴嗰個就係係。扭得好你勁，唔中意佢？中意扭得勁嗰啲我中意。高大嘅瘦唔係高大。打翼啊！右翼咯，係打右翼。你覺得贏唔贏到？決賽巴黎，我我就覺得贏到咯。我希望偷雞啊！啊！我希望偷雞，因為就一場過。有太點睇啊？哇！有機會贏，好你難列冧莊真係難嘅。你覺得巴黎會輸意思即係？唔係正路就係巴黎會贏。手有射實係啊，打啲估啊！你永遠有蠱惑嘢嘅呢個世界嗰啲嘢。黑哨啦，梗係，橫掂都係嘅。一定唔正路喎。聽聽莊家柯打啲啦，都係最後最後睇下個盤點樣，一睇就知道邊個假。我但係就睇到網上都好多阿仙奴球迷就去晒英國嗰度睇波啦。有一個我睇到有一個片段係英國啲節目嚟嘅，就訪問一個阿仙奴香港嘅阿仙奴球迷。原來佢老婆啱先生咗 BB 都拋，離譜啊！係啊，你都睇佢有咩假㗎？唔知喎，真屌係你！個女出世唔撚你就去睇波，係啊，有冇搞撚錯晒？有女唔睇睇仔都有嘅。有啲怪嘅。又另外一單就好似話唔知個老婆 post 個老公一齊去即係睇阿仙奴最後嗰場主場嘅，咁啊唱佢哋嗰首 Love London Forever 有晒主題曲嗰即係啲，唱打。一唱嘅時候流晒眼淚，啱晒個老都婆。係香港人。香港人係香港人，即係講個投訴啊！哇，個老公喂求婚結婚生小朋友你都冇喊過，係啊！你唱嗰首歌你喊晒口，你講成世真係老埋嬲。係啊！使乜剪啊？呢個使咪剪翻出嚟呢咩字個？講嘢啱啊！你咧有冇嘢講？係賴宣傳剪呢句。咁就係咯，有好多人話22年嘅屈辱，我覺得都算係嘅，因為都俾其他人欺凌得好犀利嘅。最犀利係邊個啊？欺到你覺得？欺凌咁如果你球場上都欺凌，之前因為你阿仙奴係
比較斯文啲，冇咁粗暴，因為冇咁硬淨或者咁講，係完全唔夠人打，即係如果你係鬥硬撞嗰啲係輸蝕得好緊要嗰啲完全係。但係亨利嗰陣時都唔夠撞，完全唔夠，得你維拉一個夠撞，要奀啊，係啊，完全唔夠撞嗰啲啊。人哋打粗暴少少，你即刻唔夠嚟。但係而家你成個阿仙奴有幾個爛仔甲嗰啲就係啱，就係買呢啲翻嚟嘅。係你就係買啲爛仔甲翻嚟，係啊。應該要盧卡古嗰啲啱踢。係啊。咁球場以外就係啲球迷攻擊得好勁，笑有好多嗰啲 miss 嗰啲，又話方力申嗰段片唔知喺度講，唔知邊個 Stephy 同佢求婚定點樣嗰個方力申頭。等阿仙奴攞到冠軍先再講啊，定點樣嗰啲啊？個好經典呢個嘢係啊！我以為你係同葉璇嗰度。我唔知邊咩屌你！你串我啊嘛！你咁所以就笑得好勁咯，因為冇辦法，因為當年雲加為咗起新球場，你每年賣隊長，就係你嗰啲幼齒開始打得好啦，最後你又賣出去。但係真係為咗你起咗個新球場係有着數喎，真係有獎球場，咁你淨係嗰個收入即係都經濟上係有着數。有咪特登整到漏水又話線又話嗰個主場好撚難殘㗎嘛啲人。黐線點會啊？嗰個係以前係咯，你以前講高貝利啊嘛，定邊度係啊爛撚都係。根本唔會爛都冇搞錯，你誤會咗。你誤會咗，唔係爛。呢個歌嘅都市傳說。冇，嗰個係曼聯老鐵福啫，又漏水又老鼠，嗰個係曼聯嘅啫，係啊。咁阿仙奴高貝利係佢個。問題係個球場比其他細少少㗎，係個框係細少少，咁所以最後係個外在建築物定係個球場？直情成個球場好得意喎，咁都批佢係咯。咁但係你如果喺嗰度練波，你走多步走少步，你咪會好怪咯。唔知最後就實戰嗰度咪唔啱。係咯，所以可能有人投訴定點樣定係咩問題？最後就係要起多個新球場。哦。係咁就佢舊嗰個球場咧，雲加好勁喎，就要嚟做炒樓。做賣地係做炒嗰啲又俾 luxury 嗰啲係啊嗰啲係啊嗰啲賺錢係咪特登㗎？唔知啊，好啦，之後起咗新球場之後，你入場係多一倍人，咁你嗰啲飛係賣得超貴。你諗下曼聯輸咗咁耐，都仲咁最有揾錢嘅球會。係你諗下，即係賺錢嘅都賺得好勁係。咁就。技術咩喺度？全世界最大生意就係佢哋啦。都係嘅。定係可樂咧？唔知啊，應該佢。今日阿仙奴着緊咩特別想介紹啊？聽眾朋友都睇唔到都唔需要介紹啦。算啦，淨係我哋自己嗨算。有冇鋪嗰度？咩啊？咪會員有鋪去睇。希彩啊！希彩。阿仙奴呢度仲有冇嘢補充咧？有咩想？咁其他朋友，其他係咯。今日特別節目就係慶祝你。慶祝我啊！唔係，但係好可惜今日 King Biden 又唔喺度，我分享唔到啲喜悅咯。佢好似去咗邊啊？好似係咪好似離開咗澳門啊？咁後生。係咪離開咗澳門啊？係講得好清晰喎。哇！冇陷害我。你話嘅。我係咧，大家都揾佢唔到。要打翻字幕㗎都。冇交電話費啊！係啊，聯絡到，如果咪可以約埋佢出嚟，大家分享呢個喜悅。諗住就嚟，如果你係阿仙奴嗰度講完咧，世界盃嗰啲有咩展望咧？我知世界盃啊，我就今年我巴西啦嘅今年。我冇乜展望。一係葡萄牙，一係巴西。咁啊算你識做。吸撚咗你乜都冇。你日本就好可惜啦，兩個主力冇咗，炸死人哋啦！真係喎，咁你人哋團即係受咗傷。喺邊個？三千分同埋南美托實嗰啲兩個。喺邊個國家度揾食斷腳啊？一個英格蘭，應該係法甲嗰啲咯。兩個都斷啊！都係傷咗之後趕唔切嗰啲咯。哦。係啊，好大鑊其實都。哇！好緊要啊都。嚇？一個三千分同埋南野拓實咯，叫做。嗰啲都係個精神領袖嗰啲，係啊，緊要嘅其實。南野拓實之前係利物浦嘅，係。咁就希望可以團隊精神
都打最少打到8強係咯。啊，你幫日本。梗係幫日本啦嘛。知啊，問下啫嘛。情意結有啲嘢嘅，我覺得你係係咩咧？有阿睇。根廷同埋係喎，佢都係最同埋後一屆。葡國都係。係咪最後一屆咧？即係啊美斯入唔入選咧？你入選點會唔入選？佢俾我就唔你 C 朗，踢啊！你 C 朗嗰啲係啊，即係要爭一日之長短最後。鬥到俾我唔最後踢，上次贏咗，贏咗係咁走啦。美斯係咪美斯細 C 朗幾多？唔係佢好細律係咪細律有野心嘅，佢要和咗麥當娜好明顯。我就係真係。我覺得係啊，我覺得係啦，佢兩屆即係出賽嘛啊，出賽馬勒當拿2屆哦世界盃啊嘛，佢即係擺明係有野心，要和咗，有啲至少要起碼和。啊！今年都有啲起人腳得唔得真啊係用心爭嘅，阿根廷人腳得唔得得？都係上屆嗰啲，係啊再搭少少再新嘅，成熟啲搭少少新，哇！迪冇啊馬利亞都冇勁，冇都緊要嘅，其實緊要。係啊，但係就冇好咗啦。緊要，係冇咗睇下後面啲新嗰啲定唔定得住。係咁聽眾 A，你聽眾你有冇 B 啊？邊隊啊？世界盃有冇睇過有啊？啲靚仔嗰啲。有睇過葡國啦，定葡國啊你呢笪地方好中意睇嘅。啊！都住到撚邊啊！轉個台全部都係一定係咁樣嘅。孟加拉，好係。列支敦士登嗰啲唔知邊撚又係啲，唔係歐洲嘛，國家即係非洲定唔係歐洲啊歐洲安哥拉係。哦，咁你係咪講日本日咯本係係。阿根廷原本我都好捧啊，係啊，但係係啊又開始中央集權唔係嗰時，中央集權個龍門嘅招式咧就係又不雅嗰啲係啊，個世界盃杯啊係啊，不雅有冇搞錯啊？係啊但係夠晒啲12碼喎，就係佢。係啊，穿得起嘅。就係穿。哇！佢又最關鍵林書個下就係單刀個下係都夠到你串，你冇得唔串喎！真係嗰度，係真係攞世界盃最有就係嗰一下法國嗰喎。度係啊，臨尾完場臨完場就係嗰一腳單刀入硬嘅擺明，最有都價值。整得住，跟住再反贏咗，你冇得唔串。反級呢度咁就即係講開都講，佢原本係阿仙奴球員嚟嘅，嗰個個龍馬天哇尼斯。唔怪得贏啦。但係最後係不歡而散嘅，呢個有少少好似係。都串嘅呢條友應該。唔係冇 bully，但係佢係因為佢係把握到一個機會上，即係咁啱阿仙奴嘅正選受傷，唔知佢踢到有一場足總杯攞咗死好命。冠軍之後就打響名堂，就即刻有人買佢轉會，即刻轉會係但其實係咪勁咧？你覺得有佢嘅長處咯。係嘛？係啊，咁但係如果計勁，而家阿仙奴個龍門勁好多，連續第3屆金手套已經係邊個咧？叫西班牙嘅一個叫拉耶嗰啲咯。哇！乜都封到啲。係乜都封到喎，但係好誇喎，國家隊冇正選打喎。哦係啊，係啊，又俾翻卡斯拿斯。買屌你啦！ 80歲啊，80歲啦，又係玩政治。係啊，佢就連續3屆金手套同埋啲，佢係勁係個反應同埋後場，佢有腳法可以做到全。咁而家個正選有冇佢一半功力啊？我又冇乜留意邊個正選，因為未出過有太全部都係全部契仔又變翻誒，我就老馮係政治波啊捧葡萄牙㗎啦，都係。但係好似今年係佢嗰啲時間係好，即係我哋係依個地區睇係朝早定係下晝定係個住，即係嗰個佢美洲啊嘛，因佢為辛苦啊，屈得好緊要喎，佢唔知咩12點已經有一賽嘅。中午12點。曬佢哋12點我哋幾點啊？大概即係亞洲區咪12點咯，就係爭12你點爭一半咯。咁我上網睇咯，唔係點係啊啊？你你翻緊唔工係你就喺呢啊？邊 O K 但係佢唔好悶啊！但係中午喎，你諗下，佢中午辛苦到，係下就晝嗰啲市場，下晝個個都醫生人情嘅。中午開波辛苦。但係葡萄牙今年啲人腳都係有啲希望。都係嘅，係都勁嘅佢係 PSG 因為聖也斯朗都唔係係我係覺得佢 PSG 嗰幾個係我係冇錯，個好中意。中場個中場 PSG 勁嘅主要係嗰兩個。因為 Vitinha 我係好撚中意哦，之前打波爾圖嗰個中場，係啊係啊嗰個本身都係好波。係佢分佈得好均勻嗰啲打聯賽，即係吸收啲經驗都好緊要嘅。
個左你覺得係咩啊？集晒咁就係巴黎贏，你覺得今次？有扯開話題，又翻返嚟啊！又變翻嚟呢度。你講啊嘛，爭佢咩未講，啊？大家係嘛？咩講球會我冇留意啊，我冇留意係啊不嬲爭佢都。未講。係，同埋嗰個左閘又好勁啊！個黑人嗰個，係真係好勁。嗰個好勁好喎，佢勁哦，係。即係又防得又攻得又快，又後生，又有腳法。係咯，係。嗰個幾勁啊！但係估唔到係咯，葡國就最後就盛產咁多好球員出嚟喎，真係有。但冇乜大賽運嗰啲，而家已經叫做好咗。之前費高嗰期次次都衰啲無謂嘢嗰啲。就係甩流必㗎。唔係你，因為我覺得費高嗰個年代，除咗佢同雷哥斯達啊、Nuno Gomes 同埋前面 Pauleta 之外，都冇乜話其他好。都唔係啊！法蘭道高度嗰啲都勁啦，龍門拜亞都勁啦。喂，但係嗰年都打到去歐洲國家杯銀，係咪？決賽周。決賽係打到去第二，輸俾希臘，係頭尾場輸，係頭尾場輸。頂死我就記得係右邊出波，就係一個高波。查理斯迪斯係查理斯迪斯係嗰個嘢就一嘢頂入。嬲到，即刻打英超有即刻。嗰期嗰屆真係嬲嘅真係，其實好勁咧！睇佢對嗰一屆對荷蘭嗰一場好精彩嘅，其實。文尼治嗰啲遠射。唔係啊！我記得嗰屆對英格蘭嗰場都好精彩啊！好精彩。係。因為迪高、文尼治、費高，哇！全部好勁嘅，你點會話冇其他球員呢？全部都獨當一面，即係自己去到每一個球會，自己都係擔大旗，差唔多。係啊。咁啊，特備節目時間差唔多。你又好啦，可你又開心啊！咁等22年都輪住去啫，大家都。